東哥，我想問下呢個客咧，同佢溝通嗰陣時咧，有冇咩特別，同埋有咩嘢係你最開心嘅咧？兩口子嘅個客就咁咧，就佢哋嘅預算有限啦。但係咧就佢哋成間屋嘅嘢裏邊咧，即係所有嘅燈飾啊、顏色啊，佢哋都好有主見嘅。咁佢哋得個諗法啦，就唔知甚至乎個設計啦，喺設計啊，好多時都係佢係諗晒㗎啦。咁我就幫佢哋咧就畫咗圖先，包括 rendering 啦。效果即係嗰啲施工圖啊，全部畫好晒之後咧，就再俾佢哋睇，確認咗之後先至去生產咁樣樣嘅，係啦。當中有冇咩困難咧？困難就因為正如頭先講啦，佢哋就因為個預算有限，咁變咗咧就有啲保留，有啲係新做，同埋有啲就喺淘寶度買翻嚟，咁變咗有啲咧現場咧就夾唔到嘅。就例如好似啲門鎖咁樣樣啦，咁咧就同原先嘅鎖咧就夾唔到位嘅。我後尾幫佢改裝咗啦，咁樣改裝咗之後就而家就用得到。譬如房嘅櫃啦，係啦，房裏邊有個櫃咧就高咗，咁我幫佢咧就切翻矮翻啦，咁樣樣做矮翻佢就可以保留翻個櫃啦。係啦，咁樣樣咯。譬如佢又用好多雲石啦，係啊，但係如果全部雲石又好貴喎。係㗎，所以我咧就有部分嗰啲磚咧就幫佢揾啲進口裝嘅，出口係啦。其實出口裝同即係優等品，即係個分別就係出口裝個即係嗰個象真度會高啲。係啦。咁就唔使全部都係雲石，咁就慳翻好多錢啦。係啦，爭好多錢㗎。個廳又係啦，呢個櫃又係啦。係啊，個背板呢個就真嘅，係啦。背板因為即係嗰個預算有限，咁我就建議不如用翻防火板啦咁樣。地板咧，地板而家冚住咗。地板咧就地板就新嘅，可以睇下呢度啊。佢咧就係人字拼嘅。實木地板。呢個係複合地板。就係都有要求嘅，都用新嘅。係啊。做咩特別咧？做咗幾耐啊？呢個工程3個月到啦。3個月到。3個半月到啦。係咪佢哋預期之內咧？都係嘅。咁啊好啦，我哋準時交貨。係啊。希望佢哋兩個住得開心滿意。好啦，咁啊呢次我哋嘅嚟睇呢個單位，我哋個單位就做完啦，係，拜拜。